就算一啲肉都冇，都可以做出一個咁野味又送飯嘅菜。大家跟住起隻做起嚟啦，超級正噶！喜姐今日整咩靚餸食啊？過年咧大魚大肉食得多，見到肉都怕。今日咧整個素菜俾你食啊，係腐竹白菇煲。好喎，我見到肉都怕，冇話你啊。啱晒你啦！啊，今日呢啲腐竹咧，我哋炸咗嘅，你可以唔炸可以炸，我中意食炸咗嘅腐竹嗱，依家浸咗啦。啊，仲有香菇啦，啊，蟲草花啦，白玉木耳啦。啊，仲有綠絨菇。依家準備嘅材料咧，就攞下煲嚟煲佢啦。燒熱嘅煲咧，放啲油落嚟，先放啲薑嚟爆香佢先，香未？香啊！哇！啲香菇咧，先放落嚟爆香下佢先，爆出隻香味嚟。香菇咧爆出香味啦，依家綠絨菇一齊放埋落嚟，慢慢炒下佢先。炒香之後咧，就放埋啲白玉木耳一齊，然後啲靚靚嘅蟲草花。呢個蟲草花真係好靚，顏色又鮮豔又肥嚇，係同我一樣又肥，人肉潤啊！腐竹就放埋一齊，炸腐竹我最中意嘅炸腐竹。把全部材料放落嚟之後咧，就調個味，加啲少少豉油嚟調調個味，加啲蠔油，要落少少鹽，放少少糖啊，係啊先啦。嗱，再加啲浸過冬菇啲水，唔好嘥咗嚇，呢啲先好嘢嚟嘅。啲水咧加到咧，好似依家咁啊！抹嗰啲食材就得啦，都可以冚蓋煲佢5分鐘就得啦。嚟啦嚟啦，夠鐘啦！哇，好靚嘅！啊，加啲芹菜蒜落嚟夠香啲。啊，上呢啲汁水濃稠啲咧，加啲生粉水落，更加濃稠，更加好味嗬。放大火一點哈，撈一下子。咁煮出嚟啲菜咧好好食啊！又入味又蒸又香，就算佢罐尾期啊，都冇壓力嘅，食到爽快。啱晒我，係啱晒你啊！啲腐竹吸到嗰啲菇嘅味，好好食啊，好入味正。